個荒島裏邊見到咁多好從眾嘅即係胡翁一個冇個性嘅喺呢個世界度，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呢種咁樣嘅人啦。咁但係喺呢個時候即係阿派佢見到隻牙齒，咁我喺度諗緊牙齒會唔會係即係因為人其實最堅硬嘅位就係牙齒死咗，即係可能即係消化咗之後個牙齒都係最後一個會消化嘅嘢，會唔會係其實派喺呢一個島裏邊佢即係 touch 到生命嘅最底層就係即係肉身佢嘅限制喺邊個位，跟住佢離開咗呢個島，佢有一個新嘅體驗咁樣啦。即係我可能講得唔係好清楚，但係我好想知道嗰個牙齒嗰個意思喺邊度咯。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咧，我覺得咧李安咁樣拍咧，唔單止係因為即係當生意咁睇咯，因為我見到之前佢拍色戒咧，其實我好印象深刻就係佢臨尾即係講到易先生佢即係見到自己中意過嘅女人而家要被槍斃啦咁。咁喺原著裏面，佢係話無國得丈夫，如果我唔即係佢中意我都係因為我咁毒啫嘛咁，即係佢唔覺得自己係有問題嘅咁。咁但係喺電影裏面咧，李安就變成咗梁朝偉好情深咁樣望住嗰張牀，諗起佢以前嘅女朋友啦咁。咁我覺得咧，李安係對人咧係好 positive 嘅，我覺得。就算佢改編咗嘅故事咧，佢都係從一個好正面嘅角度，可以話係好 idealistic。我自己就好欣賞咁樣嘅，即係可能佢都遇到好多挫折，但係佢都會對人性係有一種肯定。所以我覺得佢拍咧，佢將好多好殘酷嘅畫面咧，佢 skip 咗，或者係甚至乎佢喺島裏面見到另一個盲人嗰段咧，即係個盲人想食咗佢嗰段，佢 skip 咗咧。我覺得佢係好想呈現人性嘅光輝一面咯。有咩別的？前面嗰份想問你有個咩？千與千尋，我都好中意睇到啲係啦，有一個共同嘅地方，即係講容眾或者千與千尋裏邊咪有一個無眼人啊嘛，無面人噶嘛，佢更加代表住即係冇個性嘅一啲過程。咁個爸爸媽媽即係用信用卡咁不斷咁消費消費者咁樣，甚至有一幕都幾有趣嘅，即係我問啲同學，即係點解千與千尋最嬲尾千尋啦，唔好叫千啊！最後尾嘅認佢一堆豬裏邊認佢爸爸媽媽嘅陣時咧，佢話冇個係我爸爸媽媽咁樣，於是破咗魔法啊嘛咁。呢個留翻你諗下，都幾得意嘅。即係點解認到咧咁樣？因為爸爸媽媽唔係一個對地，唔係一些人，唔係一啲人，即係唔係喺一堆裏邊嘅。呢個大概意象，所以佢認到嘅意思唔係真係靠視覺。呢個我諗係意象咁。我想。我大概贊成啊，即係牙齒，我唔知點解，我唔想諗得太多，因為如果每樣嘢諗咧，我覺得有少少中計嘅，因為佢既然個策略裏邊有啲係專登做到咁樣嘅事咧，咁，但係個主嘅 frame 裏邊咧，我自己今日我集中一個想法裏邊咧，就係特別我哋讀哲學嘅人咧，我唔知其他，唔知讀文學啊或者咁，即係有一個唔好處喺邊度咧，就係一讀哲學嘅陣時咧，就覺得。我哋好喜歡問一啲人生問題啊、真理問題啊、宇宙嘅本源問題，一啲好宏大嘅問題，一啲理念性問題。在座一啲喺嶺南讀緊 MA 嘅同學小心啲咯嚇，即係讀哲學咧有一個唔好處咧，你會過分理想化。因為過分理想化係點樣？你就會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庸眾，人哋你去茶樓咧，突然間聽人哋講嘢。全部言不及義嘅，全部都講埋嗰啲乜周刊啲嘢啊，講邊個明星咁樣，都唔講下咩叫真理，又唔講下叫永恆嘅問題。你從來唔會喺茶樓裏邊聽突然間話不如我哋傾柏拉圖嘅真理問題。你覺得個茶樓唔係好正常啊？咁我想借意思裏邊咧，就係讀哲學咧會有一個階段裏邊咧，就係頭先呼應翻一代宗師，就係你首先係見自己，認識自己。但係認識自己通常有個特點咧，就會開始見到呢個世界好庸俗。咁於是咧，我哋要建立到一個我哋叫做一個比較超越嘅自我出嚟。我諗李安都係有呢個意象。我諗係所有嘅追求藝術或者追求一啲比較深刻啲嘅過程裏邊，你點解要追求深刻啲？就係因為呢個世界唔夠深刻啊嘛。呢個世界太通俗啊嘛。
例如香港咁又冇乜文化咁，又冇人聽古典音樂，你覺得曲高和寡啊嘛。咁於是咧，你進入一個好孤獨嘅過程，呢個必然嘅。我相信任何個學科都係，你如果真係追尋嘅陣時咧，尤其你將來讀文學碩士啊，或者就碩士啊呢啲嘅課程裏邊咧，你會產生一樣嘢，好似同個世界割離嘅，因為你開始思考啊嘛。因為平時咧，我哋其實唔係好思考嘅嗰種我記得劉天賜講過話，我哋好多叫反應文化、反應思維，好似打遊戲機咁啊嘛。打遊戲機有個特點就係你永遠係保護緊自己噶嘛。即係嗰啲放緊炸彈落嚟，你將避嚟避去，然之後攻擊翻佢咁。嗰種反應係保衞機制嚟嘅，好生物本能嘅。即係話咧，你係完全用嗰種生物本能，令到你喺嗰個遊戲裏邊喺度protect自己反應。但係人一思考咧，就開始進入一個比較孤獨啊，甚至係比較係開始對呢個世界有種抽離嘅感覺。你讀文學都會㗎，係嘛？我諗讀張愛玲小説。你讀嘅陣時同呢個世界裏望一望咧，睇睇新聞咁，你覺得好隔離嘅。我相信有呢個感覺。但係呢個裏邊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咧，我覺得李安或者係甚至王家衛都可以試下呢個問題，就係見眾生嘅問題。本來唔容易推想㗎，點解要見眾生？即係見到其他人。呢個相當於禪宗講嘅，你第一階段總係見山是山啊，覺得呢個世界好穩定。但見山不是山就係頭先你哋一思考。一開始去反省人生問題嘅陣時咧，會覺得呢個世界係就好似烏蒙島咁樣，但係最嬲尾咧，原來你要翻去。呢樣嘢係一個修養嚟，或者如果講得肉麻啲係一種愛嚟。你關心呢個世界嗱，用李安嘅意象講就係佢話，初初拍電影嘅時候，好想表現自己一啲想法。我哋好多時講課都好想教人哋一啲嘢，但到一個階段咧。你發覺咧，你係因為關心其他人，呢種關心唔係話一定係變成教育啊，未必咁。可能你拍一套電影嘅陣時咧，將自己感覺到好焦慮嘅問題、人生存嘅意義呢個問題，我到咗一個階段啦，到咗某一個程度啦，但係其實仲係茫無頭緒嘅。咁但係你回望翻眾生嘅陣時咧，你會見到佢仲有好多愚昧嘅嘢咧。你總係會有一個感想啦，需要翻去人間世。我呢個係好莊子嗰個講法。莊子最後尾係話我哋最後係喺人間世裏邊即係呼應翻眾生。呢個過程裏邊係雙重㗎。一方面你係又唔係與俗同流喎，同呢個世間裏邊唔係再隔離，因為你關心佢。但另一方面咧，你又唔係融化咗入去，咁我覺得題外問題啦，即係呢個意思裏邊包括千與千尋宮崎駿你睇宮崎駿嘅動畫拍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咧就開始停止啊，咩都好咧，就係我諗佢都到呢啲想法，例如好似千與千尋裏邊架火車咁叫中道咁嘛，我心呢個佛教裏邊嘅真理嘅問題。人追求真理咧，唔係一種數學1+1等於2。又係點樣生存落嚟？點樣生存落嚟有意義嘅問題、充實嘅問題。但係原來咧，好多哲學家都咁講嚇，即係你總係有幾個階段。你一想思考問題，一想學習或者真係認真生活嘅陣時咧，你首先會見到世間係好多庸俗不耐嘅嘢。如果你永遠走呢度咧，你開始有一種孤高啊，開始有一種隔離啊，覺得格格不入。永遠覺得呢個世界好似俗不可耐，但係後尾你要翻去。但係點樣翻去個過程裏邊，係我相信係每個人裏邊真係體會到嗰種前路茫茫啊！即係我唔知點形容，即係話對宗教嚟講咧，我幾體會李安嘅心境，因為我年紀都幾大啦嚇，都比較明白你意思就係，當你面對死亡嘅陣時咧，點解你唔信宗教咧？點解你唔安頓一啲嘢咧咁？因為呢個裏邊仲有好多疑惑嘅問題，但唔係表示你否定宗教。所以呢個我好贊成李安嘅意思，就係呢度仲有好多呢個信仰嘅領域裏邊仲有好多個房間係可以俾我哋思考嘅。你可以試下了解佛教，試下了解基督宗教或者伊斯蘭教，佢點睇呢個世界咧？相信佢哋有好多深刻嘅嘢，但係
我哋有一種極端咧，就係有啲人係完全唔去思考永恆呢啲無限嘅問題，因為思考嘅陣時就好攰啊嘛，所以我哋通常都係喜歡用啲疊詞，我哋想簡簡單單、開開心心咁生活啦。其實講呢句説話裏邊都係好表示好天真咯，即係生活裏邊其實當你能夠真係簡簡單單咧，係應該經過一個好複合嘅過程裏邊先平靜。如果開始簡簡單單咧，你會用羅素嘅説話講，會俾好多偶然嘅因素所擺佈。突然間經濟生活有問題，你職業有問題，或者係身體健康有問題咧，你就一垮就會垮低。呢個係我哋講人生之後講下，不自覺又講咗呢啲嘢。我先。講到頭先陶教授講嗰啲好有啟發性，即係講到孤高個問題，我自己覺得李安嘅好處咧就係、從來佢都唔係企喺一個即係孤高嘅角度去面對佢自己嘅電影嘅，即係就算佢拍一啲好孤高嘅小説，即係譬如話《少年派》呢個小説，其實即係我哋講係一個嚴肅嘅作品，無論佢喺嗰個敘事嘅創意啊，或者喺佢個內容嘅探索，都絕對唔係流行作品，即係唔係通俗作品嚇。咁但係李安將佢改編做一個即係3D，即係而家最 high tech 嘅，即係投資最多錢嘅電影嗰陣時候，其實佢就係正正唔係站喺一個好孤高嘅角度，即係希望，即係你感覺到啊，李安係好似想將一啲佢相信嘅嘢，佢對宗教啦，或者佢對，或者喺呢度係對一個生命嘅 survival 嘅追求啦，我自己覺得係想擺落一個可以話係雅俗共賞嘅模式入邊去講嘅嚇，即係譬如張愛玲嘅小説唔孤高㗎，我自己覺得嚇，即係張愛玲小説從來都係講啲逐男逐女嘅嚇，但係即係譬如呢本小説嘅人物係孤僻嘅，又或者係特別嘅，即係喺我哋世界唔係咁一樣嘅嚇。但點樣將呢樣嘢放翻落去一個我哋而家可以理解嘅，其實佢講緊70年代嘅印度啦嚇，咁點樣放翻而家係一個即係美國嘅體制嘅語境嘅拍攝底下去做咧咁我頭先即係聽阿陶教授講嗰時候諗咧，如果用哲學角度去諗嗰時候，即係李安就絕對係想一個見眾生嘅導演，佢唔想站喺一個即係好似我鄙視你大家呢啲觀眾我都唔識睇嘅咁樣樣，即係嗰種咁樣嘅角度去諗，即係佢好似係想同你哋一齊去呼吸咁樣樣。頭先講到話即係對人性嘅信任，我覺得係李安對人性係信任，即係包括係即係譬如易先生嗰個角色，佢都係即係對佢喺個電影入邊，佢會係加入咗好多即係對易先生嘅同情嘅，或者佢嘅處境上面嘅考慮嘅。咁呢個係當時即係張愛玲寫嘅小説入邊冇嘅。咁冇當然都好多原因啦，因為佢自己個人嘅身份嘅敏感啊等等嚇。咁但係我覺得李安嘅對人嗰種信任或者對人性嗰種嘅最後都係信任嗰樣嘢咧，嗰樣嘢係一個經歷嘅過程嚟嘅，唔係話唔似話好多即係簡單嘅電影入邊，或者係啲神話啊，我哋就好快樂咁生活在一起啦，或者係呢個人仍然相信，譬如好多內地嘅電影會覺得即係近時嗰啲電影真係有個光明嘅尾巴啦等等，即係唔係呢一種，佢咧係一種令到你嗰種信任啦，或者嗰種人性嘅信任咧，係你會有好多嘅元素加咗入去嘅，譬如話色戒最後嗰場，即係易先生嗰個坐喺床上面嗰樣嘢，無疑你會覺得佢仲係有一個對王佳芝嘅愛情啦，係嘛？即係嗰種感覺啦。但係咧嗰樣嘢你都見到佢嘅，唔淨即係佢嗰種對，即係同佢嘅仲有一種嘅關懷。你都見到佢嗰種好無奈，同埋亦都佢有佢自己嘅guilt喺度嘅，即係好多嘢其實係累積埋一齊，令到嗰個易先生嘅人物咧係立體一啲、複雜一啲。所以我覺得嗰個人性嘅信任咧喺李安嘅電影入邊咧，其實佢係經歷咗一個好複雜嘅展現嘅過程，俾你覺得如果我哋要繼續生存落去，即係好似少年派咁樣樣，其實我哋嘅歷史我哋係唔可以。即係唔會抹走嘅，嗰樣嘢一淨係亦都累積係影響住我哋嘅。但係我哋雖然係背負住咁多嘅重擔或者咁多好沉重嘅回憶，但係我哋會繼續生活落去。但係嗰樣嘢係唔會離開我哋嘅嚇，即係嗰樣嘢唔係喺李安嘅電影入邊唔係簡易地呈現出嚟嘅。所以亦都因為咁咧，我哋對嗰啲人物咧係好似即
即係好入心嘅嗰個感覺。譬如易先生嗰場我都覺得好感動嘅，即係覺得哇嗰個感覺係好 heavy 嘅，因為嗰樣嘢 exactly 就唔係一個好簡單嘅愛情嘅一個感覺咯，我自己覺得。有邊位想答？我想講上同同學咧個老虎啊！即係上岸嘅時候，阿派咧就埋怨Richard Parker 走咗去㗎嘛，即係佢頭一不回。其實佢咧係有少少回頭半下咁樣嗰隻咧，但係冇真係完全擰轉面㗎嘛，跟住就行咗去啦嘛。咁我就覺得嗰下咧覺得好怪咯，點解派咧嗰下好似咁小朋友啊，好似好 attach 嗰個 Richard Parker 佢同佢之間呢段經歷啊，或者情啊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嘅解釋就係其實 Richard Parker 都係佢自己嘅投射出嚟嘅時候，最後咧 Richard Parker 用咁樣嘅姿態去離開咧梅特森林咧，係咪反映住佢內心裏面一種盼望，希望係他日自己係可以好勇敢面對佢自己生存嘅境況，好勇敢去面對一啲嘢，同埋 let go of 一啲嘢嘅 attachment 咁樣咧。覺得佢最後嗰度即係佢好似一個好細路仔咁樣嘅，即係喊晒啊咁樣樣，跟住就即係有個敘述咁樣樣。但係我覺得即係派佢最後一個電影入邊啦嚇，喺個電影入邊其實佢同呢一個即係 Richard Parker 咧，真係變成咗一個好似生死之交咁樣樣嚇。即係佢最後譬如喺個島，即係最後嗰場就係島啦，即係島喺嗰個島入邊，佢話我一定唔可以放低佢，放低佢就即係等於自殺啦咁樣樣。跟住咧就同佢一齊走咁樣，跟住咧就跟住就被救啦咁樣樣。即係我覺得喺派嘅內心入邊咧，追溯翻佢之前喺嗰個動物園嗰陣時候咧，佢仲係有啲相信咧，即係嗰個 Richard Parker 咧係對佢友善嘅，又即係個 Richard Parker 係對佢係有個關係喺度嘅，就唔係純粹係嗰種即係我想食你啊嗰種咁樣樣嘅嘢，或者想即係即係當你當咗做午餐咁樣樣。所以佢作為一個即係你知其實17、18歲嘅16、17歲嘅細蚊仔嗰陣時候，佢覺得經歷咗呢一個咁樣嘅沉船嘅過程嗰陣時候咧，佢會即係仲有一種好浪漫嘅想像咯。我自己覺得，如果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另外一個即係 Richard Parker 就係 Richard Parker，佢就係佢嘅一種咁嘅感覺咁。咁而家小説入邊咧，其實佢都好明顯講到一樣嘢嘅，就係話唔覺即係喺小説入邊，佢自己嘅諗就話其實。動物唔係一定係要想，即係佢哋目的唔係想食我哋嘅，其實佢一種情況底下佢先會咁樣樣嘅啫。佢唔係一定話，即係佢生出嚟就想咬你一啖咁樣樣。你點樣樣去製造嗰個情況，或者嗰個情況本身令到佢想做嗰樣嘢，佢先會做。所以你聽佢睇佢 narrate 即係敘述呢個故事嗰陣時候咧，佢對呢一隻嘅即係 Richard Parker 咧，其實有個基本嘅信任喺入邊。甚至最後嗰個鏡頭咧，我自己覺得佢已經將嗰個 Richard Parker 咧係人性化咗嘅，即係嗰個好似擬人法咁樣。如果你用即係用 technique 去講嗰陣時候，即係佢已經係有個感受喺入邊。如果你認為即係嗰個 Richard Parker 就係嗰個即係少年派嗰個感覺，即係如果你咁樣去理解嘅話咧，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咧就話，如果嗰個Richard Parker 係少年派，或者係佢自己嘅投射嗰陣時候，我覺得佢臨進入去呢個樹林嗰陣時候咧，即係其實係好似係佢臨告別呢一個殺戮嘅場面，即係佢要同佢嘅歷史講再見嚇，因為佢殺晒所有人啊嘛，或者佢自己即係面對好多唔同嘅嘢嗰陣時候，佢要回翻一個人類嘅世界，面對去翻一個人類嘅世界嗰陣時候，你有人類嘅世界嘅遊戲規則。咁你背後嘅所有嘅喺漂浮喺海上面嘅歷史，你唔想再面對嗰樣嘢，即係我嘅理解啦嚇，即係如果但我唔偏向係咁樣理解，但係如果即真係要咁樣理解嗰陣時候就話，即係佢感覺到嘅嘢就係佢翻去呢個人類世界嗰陣時候，可能比佢再喺岸上漂流嗰陣時候，呢一下係更需要信心，即係而踏落去嗰樣嘢，所以。嗰下係唔會轉頭嘅，我覺得。即係如果李安改咗轉頭咧，咁就慘啦。呢個電影就我覺得係失敗㗎啦已經。即係佢唔會轉頭，咁而
跳翻入去嚇。咁但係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即係都比較偏向咧，將嗰個即係嗰個老虎係 Richard 嗰個老虎係阿派嗰個故事咧，係完全擺入係一個即係想像嘅嗰個 imaginary 嗰個故仔，多過話即係就咁直套落去話呢個Richard Parker 就係阿派啦，呢個嗰個紅猩猩就係媽媽啦咁樣樣。我覺得其實即係我聽佢講嗰陣時，我其實嗰啲人物啦，即係嗰啲動物嗰啲人物啦，其實係同個人物係咪一定一對一咁對咧？其實有時我覺得有時可以唔使一對一咁對嘅。就Richard Parker 就係派，呢個就係嗰個個廚師就係嗰個即係嗰個行得豺狼啊！你知嗰個廚師係一個法國著名明星做㗎嘛，Jabadoo 做㗎嘛。我心諗哇，點解揾咗個咁勁嘅人做呢個廚師嘅咧？咁樣樣即係原來後邊有原因㗎，即係即係我覺得其實佢俾我嘅想像空間就係佢呈現咗個故事俾我睇啦。呢個故事就係有 Richard Parker， 有呢個，但係其實 in reality， 如果真係如果現世嘅另一個故事嗰陣時候，其實呢班人或者我哋人類嗰陣時候，可能喺唔同情況入邊，你都會切入唔同嘅人物嘅。即係我會即係將嗰個想像故事真係完全擺喺另一個層面去考慮咯嚇。咁而呢一個嘅動物嘅故事就係呢個動物故事，但係呢個動物嘅故事其實係引發另一個故事，而嗰個位置係可以調換。對我嚟講，我自己覺得嚇。或者補充少少我唔知你應該點諗，即係設計嗰個鏡頭，但呢個鏡頭幾成功就引起好多人思考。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就係佢同荷里活頭先講 E.T. 啊、冰河世紀嗰啲擬人化嘅動物咧，最後一種融和咧係唔同咗。呢個係幾刻意嘅，又或者進一步諗咧。呢種鏡頭可能有少少係神來之筆咁樣，佢未必好具體要表達咩嘅，但係喺呢種情形下邊，即係我諗係創作嘅過程裏邊，有時有某啲嘅隱晦嘅，或者係一種靈感，咁樣簡單啲。至於我自己嘅視點咧。一直睇呢套戲嘅陣時咧，到第二次嘅時候就係覺得呢個係講緊一個信仰嘅問題，講緊一個絕望嘅問題，講緊一個生活嘅問題。即係嗰套戲裏邊咧，雖然有好多話真係漂流啊，即係老虎搏鬥咁，嗰度裏邊咧有好多層次，有一部分的確係一啲實景啊，一部分係沉船啊，甚至之類，或者係倒影住我哋 fantasy 嘅想像嘅世界幾美好，但係真實世界幾殘酷，咁啊俾我哋一個好似緩衝區咁樣啊！呢個有少少尼采講話，希臘人點解創造悲劇咧？係好想係存在同埋喺想像之中畫出一個好似一個布簾咁樣啊，等個世界冇咁真實，令我哋可以有想像嘅空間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文學嘅作用。幫我集中思考過程裏邊咧，係所謂一個宗教問題嘅意思咧，就係到一個階段，一個人諗問題咧，係想安頓生死問題啊，想安頓生命嘅最後價值意義嘅問題。咁透過一個對世界嘅虛擬或者一種叫聯想啊。因為世界有殘酷，有人食人啊，有好唔公道嘅嘢，加上咧就有大自然啊，因為大自然裏邊可以好殘酷嘅啊，包括污染嘅問題啊，包括人將要食嘢，呢個係宗教裏邊一個好困難嘅問題。假如有神的話，神創造呢個萬物，又創造人，但係啲動物咧照係俾我哋食噶嘛。以前動物都食過我哋，但係機會佢哋好少啦嘛。而家咁即係呢個係產生一個苦難嘅問題。即係相信宗教啊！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唔討論宗教，嗱，我因為冇宗教信仰，所以有條件討論宗教喎，明唔明啊？如果我有宗教信仰，我咧就叫你信我。我意思討論意思就係呢個係一個 open question，冇辦法斷。我相信李安都係大概咁嘅態度。但係思考宗教問題係咩咧？首先我哋思考一個苦難嘅問題。我哋終於要食嘢嘅，從佛教講我哋要殺生，呢個 paradox 解決唔到㗎。
你先食菜都好，菜某上唔會有痛覺咬佢，唔會呀呀聲啊。咁但係都係毀壞一個生命啊嚇。點解唔俾棵菜生到老晒之後又凋謝，然之後翻去原來嘅土地塵歸塵，土歸土啦咁？你唔得噶嘛，菜心都食咗佢。即係呢個籠統講就話食齋都好，個冬菇都係想繼續生存嘅。但係你點解佢都未成熟之後，你又整咗嚟幾隻蚊乜嘢？即係我意思就係話呢個係如果有神的話，出現一個 paradox 就係大自然裏邊係殘酷。用大爾文講法，弱肉強食，適者生存，幾殘酷咧？有時你每次睇嗰啲動畫，唔係動畫，啲叫做咩啊？野獸嗰啲片嗰啲啊，嗰啲我細個最深印象裏邊，嗰啲牛過河嘅時咪好多鱷魚食佢哋嘅，即係好不忍嘅感覺。佢係一定要揾水草、揾地個新食物，但另一方面佢又要過河。咁你話究竟係幫鱷魚好啊，定係幫啲羚羊好啊，定咩咧咁？呢個有少少迪士尼嘅問題，你又想好擬人化，令到世界最好美好啊，並行而不相悖。但係自然就唔係咁樣。咁如果我哋停喺呢度裏邊咧，我哋就翻去商場裏邊嘅爾虞我詐啊、你死我活嘅鬥爭啦。喺現實生活裏邊，我哋好多人係主張一種叫效益主義、功利主義噶嘛。啊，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噶嘛，係嘛？呢套思想裏邊啱唔啱都好，但係喺現實世界裏邊就係我哋其實背後相信進化論嘅。我唔死的話咧，就係你死㗎。你唔死的話，我死㗎。咁有咁嘅殘酷背景，即係你可以將套戲將 Richard Parker 咧我唔係完全等於拍，意思咧將 Richard Parker 睇成係好多 symbol，可以係一種威脅，就係人要求生就有呢個苦難。如果你唔諗宗教問題就好簡單，就係生命咧就係不斷進化，不斷弱肉強食，我哋優生咁啊將其他淘汰咁就算啦。即係呢個進入一個科學嘅進化論。但係如果攞一個比較卑壞嘅地方裏邊，呢個世界裏邊似乎有啲結構性嘅悲劇㗎嘛。人總要生活，將生存。我做咗呢份工，你又冇得做啦，係嘛？咁你當然話我唔做啦，咁我領綜援啦咁。但係領綜援都係攞咗某啲嘢，即係喺度講笑嗰陣時咧，就係好似好輕鬆，就係呢個苦難係構成咗宗教威脅，所以我覺得好多人咧係避免去思考宗教。如果呢套戲係思考宗教嗰陣時咧，又承認呢個世界有殘酷、有苦難、有好多嘢嗰陣時咧，咁個問題就係深刻而嚴肅啦。咁套戲裏邊我比較集中個幕裏邊咧，就係阿派跪喺度，即係當狂風暴雨嘅陣時咧，我覺得嗰個對白好奇怪。佢話點解咁樣？呢個好明顯係約伯嘅一啲呼聲，即係話點解我咁大嘅災難咧？如果你咁講好似套戲咁啊，但係你試下諗下，你又失業，一陣間又失戀，再染埋癌症添。我啱啱喺電台聽到個咁嘅 case，一位女士真係咁樣，你話好在咩地就係咁樣嚇。咁點咧？啊，即係你唔好望我冇用啊！真係冇得點噶嘛。咁即係世間上可以咁悲觀啊，咁絕望噶嘛。咁如果你有關懷見眾生嘅先，唔係話淨係俾大家有啲綜援咁簡單啦。啊，所以香港政府唔係好見到眾生嘅，即係佢係為咗行政度，但係見眾生嘅先裏邊係好艱難嘅事。啊，咁翻返轉頭講就係呢套戲思考宗教咧，我覺得既然將呢兩個論題擺埋落嚟咧，於是呢個所謂宗教嘅問題咧，就係相當深刻或者係相當之困難嘅思考。即係我自己睇到呢度，即係話呢個靈兒有個空間去思考，究竟生命最終嘅價值喺邊度？即係究竟生命係咪有一種超越絕望嘅最後嘅一個基礎？因為用基督宗教講，即係你就係祈禱嗰方面咧，一切交託俾神嘅陣時咧。啊！我啱睇啲YouTube 裏面睇羅慧娟咁，佢上基督教咁樣，最撚尾超越個癌症㗎嘛。你當一個咁嘅 situation，呢種情況下邊係咪就可以安頓到咧？即係咪我哋將所有唔合理嘅嘢都唔思考啦，就係交託俾神？咁呢個一個問題，呢個我又係唔係好贊成嘅一個方式。咁於是咧，呢個裏邊就真係好嚴肅地思考到人點樣可以喺呢個世界生存。而呢個生存嘅意義咧，唔係在於為自己咁多，而係會關懷其他人。而呢個關懷咧，包括頭先講就係你
越思考又覺得唔想與俗同流，然之後又想希望對其他人做一些少嘅事情嘅陣時咧，咁我覺得當然呢個好主觀啦，但我幾相信嘅想法就係李安大概係摸住呢種方式，透過對人類做少少嘢啊。雖然一套電影好似吸引好多人，但係真係好多人係感染到咧，未必好多嘅。咁做少少嘢，咁呢個就係其中一種悲懷嘅。啊，當然呢個唔係話真係好似佛教慈悲咁嘅意思，就係人，我好贊成就係李安好有對人性嘅光明嘅一種肯定。呢個肯定係因為佢自己真係有所關懷。啊，呢啲講下就會變成一種好説教㗎啦，即係原來生命咧嗰種價值咧唔係在於係我哋點樣活得開開心心啊，而係在於點活得有意義。而有意義呢樣嘢咧，好奇怪嘅地方就係佢一定要同其他人產生一種關係。講埋呢個啦，即係尋味嘅年紀大冇辦法，就係一個媽媽咧。唔係，我唔講呢個。睇鳳凰衛視裏邊啱啱訪問一對明星，咁佢話之前咧佢哋好忙碌，但係唔知為乜嘢。雖然賺到好多錢，但係兩個都係做明星，我唔記得咩名，大陸啲明星，咁就係曾經諗過離婚，因為覺得生命裏邊真係太多鬥爭啊等等嘅嘢。後來即係近年咧生咗個小朋友，咁啊生咗小朋友之後咧就好開心啦嚇。咁兩夫婦咧非常之忙。又要換片啦，又要煮嘢食啦，即係冇咩事咧，佢哋唔喺出邊食，全部翻去睇個小朋友。雖然有工人都好，都會翻去。最重要買香港嘅奶粉啦，咁之類咁樣嘅嘢咧，就忙碌到好犀利。但係佢哋兩個講就話對住嗰個訪問者阿魯豫啊，就話覺得生命好有意義。咁我喺呢度裏邊有個反省咧，我哋香港人咁關心一啲寵物。或者咁關心一啲小朋友咧，呢個當然係人之常情。但係咧，包括我聽開個朋友講過話，睇完派裏邊最嬲尾個幕裏邊隻老虎頭有不回咧，佢同樣好似阿派咁喊得好犀利，係一個男仔嚟嘅，30歲就好感動。點解嗰隻動物唔回頭咧？咁樣，我覺得呢啲都係好溫馨嘅意義啦。我想有少諷刺嘅，其實真係諷刺嘅，即係意思就係話意義咧。有時我哋喺忙忙碌碌裏邊好似揾到意義，有時好似透過關心一啲寵物無微不至，送埋生日蛋糕俾隻貓食，好似好有意義。但係呢啲係一種空虛嚟嘅，即係背後想講嘅意思就係人可能唔可以離開關懷你身邊嘅人啊！呢個好説教嘅説話，因為嗰樣嘢先至係揾到人存在世界裏邊嘅一個定位，所以我覺得李安呢啲都係我哋叫 humanism 一種人道。當然呢個係仲有好多傳承。即係如果隻 Richard Parker 調翻轉頭嘅話咧，呢個就變咗迪士尼樂園電影啦。即係其實佢唔回頭嘅，李安話俾你聽，呢個就唔係 Disney 啦即係最後我即係講多一句咧，就話即係其實喺電影嘅歷史入邊咧，或者美國電影歷史入邊咧，即係要拍一套引起咁多位觀眾，即係喺哲理上探討，即係講哲學、講宗教咧，其實係非常之唔容易嘅，因為講哲學啊，講宗教都係啲好理念嘅嘢嚇。咁但係電影係好視覺，尤其是美國電影，佢亦都有佢自己本身嘅語境同埋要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李安呢一個作品係成功咯，同埋因為佢可以通過影像嚇，可以去探索呢啲即係深入嘅嘢，同埋即係我諗今日我都好開心，即係我估唔到咁多觀眾會有興趣，我諗就係講呢啲實悶死人啊，大家咁樣。咁即係我都好高興，即係其實係無論你點樣詮釋呢個電影都好啦，我諗即係今日啦，我覺得係一個好機會，即係大家可以即係溝通下，同埋係對呢個電影或者文學即係有即係尤其是係陶教授嘅即係哲學嘅理解啦，咁有深入啲嘅認識。咁往後如果你睇過電影、睇過小說，可以再睇多一次，我諗應該有進一步嘅睇法嘅。係。好，咁我哋再俾呢啲嘅手勢。咁亦都多謝大家，咁你哋今日嘅講座啦。咁
朱柏山位咧就唔好係多謝你呢本書嘅原著同埋中文翻譯本喺嗰個攤架嗰度嘅，咁大家可以隨便轉下，多謝大家。你咁犀利，唔該晒。唔該咁講。唔該晒兩位。唔該晒，多謝你。唔該晒。今日你。